Hello，又係到我哋哈拿廚房啊！最近去超級市場呢，見到好多嘅四季豆喎，不如我哋就煮四季豆啦。今次呢會加埋雪菜落去，非常之惹味㗎，希望大家鍾意啊！喺開始之前呢，記得同我哋訂閱呢個頻道，同埋撳埋個鐘仔喎。咁我哋以後有新片嘅呢，就會馬上通知到你㗎啦。今次嘅材料呢，就有1包嘅四季豆。雪菜大約1湯匙度啦，薑1件，仲有我哋嘅免治豬肉，仲有我哋嘅午餐肉。四季豆買咗返嚟洗乾淨呢，我哋切咗頭尾，然後呢將佢切到細細粒就可以㗎喇。午餐肉呢，亦都係呢將佢切粒。豬肉呢，我哋唔使落其他嘅調味料噶啦，淨係將啲薑呢放啲薑蓉入去，等啲薑汁可以同啲豬肉呢混合一下，咁就可以辟咗豬肉嘅臊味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開一個大火，燒熱個鑊，再放2匙羹嘅油落去。喺啲油未熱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放入豬肉噶啦。豬肉我哋放入咗之後呢，等佢煎一煎佢。途中呢，我哋就放入呢一個蒜蓉，跟住我哋就將豬肉同蒜蓉兜勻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放入午餐肉落去一齊炒啦。開始你聞到啲香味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可以加入四季豆噶啦。再將四季豆同頭先嗰啲肉香炒埋一齊。當材料炒勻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加入胡椒粉、蠔油，再將啲材料炒勻。我哋唔好心急啊，逐樣材料炒勻佢，再加入醬油、糖、酒同埋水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冚蓋㗎喇，大約會焗佢2分鐘到啦。等啲豆全部熟透。當我哋打開蓋嘅時候呢，嗰啲豆就應該熟㗎喇。然後我哋再加入雪菜，再埋一個生粉水。雪菜唔好咁早放喎。跟住我哋就將佢埋咗個芡。最後呢，加少少麻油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哇！呢碟餸真係香噴噴，要煮多啲白飯先得啦。記得最尾呢，仲有加少少蔥花，加少少芝麻喺面，咁樣個賣相都靚靚仔仔啦。仲有啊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再見啦，拜拜。